老師，做咩飲到咁醉啊？望住我啊！咩啊？你今晚又同邊個女人一齊啊？你又講咩啊？你都唔係第一次㗎啦，你有冇當過係你老婆啊？好煩啊你！出去啦！我叫你出去啊！點解要鬧我啊？我係想你陪我多啲啫。哇！你搞咩啊你啊？對，講。好快有得食㗎啦！食啦！做咩唔食啊？我嚟餵你啊！做咩唔食啊？食啦！哦。你黐線㗎你！我叫你食啊！唔食啊！食啊！唔食啊啦！食啊！你記唔記得今日係咩日子啊？自從你送過第一支香水俾我之後，你就冇再送過禮物俾我啦。我唔中意你身上有第二個女人浸香水味，我要幫你洗晒佢。我幫你抹乾淨啲女人嘅香水味，咁就唔會喺你隻手度啦。你唔好搞我啦！你唔好掂我啊！你做咩？咁咪乖咯。請問咩事㗎？係，hello 咪羅太啊！
係，咁我哋係送貨嘅。羅生就我哋嗰度買咗香水，但係佢今日冇上嚟攞喎，咁所以我哋今日跟住個地址就送上嚟嘅。睇睇，其實羅生都好有心㗎，佢揀咗好耐咧，就係揀呢款。我哋介紹佢好多款，佢都唔中意嘅，係咯。如果有咩問題，我打翻個電話揾翻我哋嘅，咁我哋隨時都會上門去幫你換翻嘅。係，如果冇咩事，咁我走先啦。好，拜拜，羅太。Cathy， 對唔住，呢一年嚟我就係顧住工作，忽略冇乜點理到你嘅感受。我一直希望可以俾一個更加好嘅屋企你，但係我唔記得咗最好嘅，其實一直都喺我身邊。呢支香水送俾你㗎，多謝你一直以嚟為我做嘅一切，我愛你。原諒我好嗎？豪斯。同你講啊！